啫，係咪？嗱，如果再咬咧，就開始痛啦。咁即係佢落唔晒落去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情況咧就係佢肱骨咧有前傾，佢就會受限啦。我哋呢個叫呢個叫內旋受限。內旋受限咧就係佢肱骨咧有前傾嘅作用啦，有個位置係前傾咗啦。嗱，咁點樣做咧？嗱，我先將佢個位置褪翻正，再同佢 check 下個活動範圍先。你可以背囊有冇關係？有關係㗎，尤其是單邊。如果你食咩單邊袋咧，或者背囊太重咧，有陣時都會令到個肱骨前傾嘅。係啊，咁啊點樣做咧？我同佢做咗測試之後咧，咁佢前傾啊，係咪？我而家摸佢肱骨頭咧，都係偏前咗少少嘅。係啊，我先做個少少測試先。而家我咁樣按有冇痛？好，俾多少少力，有痛嘅。而家咧你入邊咧其實咧有輕微炎症嘅。如果我同你復咧，你會有痛，可能會痛2日嘅。咁但係你想唔想復先？因為我要講清楚，因為咧其實唔係唔可以復，可以復嘅，因為佢個活動範圍都有翻咁上下，我可以同佢復嘅。但係咧佢入邊嗰啲滑囊毛躁咧，俾我復位嗰陣時擦到咧，會起碼痛2日嘅。係啊，咁佢有你嗰個心理準備啦。止痛藥好多。係啊，咁大多數都唔使止痛藥嘅。不過有啲人咧就未遇過呢個情況咧，就有機會唔會覺得會唔會復完仲痛咗咧？就係會有呢個疑慮，所以我要同佢講清楚，可以復，但係問題咧，佢擦到嗰啲滑囊嗰啲毛躁咧，會痛2日嘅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同你復咯。係啦，除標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同學可以側邊睇啦，唔好企中間得㗎啦嚇，俾個鏡頭影啊，同埋俾啲同學仔睇清楚。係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唔係好複雜㗎啫。係啦，放鬆啊。好，而家我同佢復完之後，而家再試下啊。好，放鬆，唔使用力。好，而家去到啦，而家落晒嚟啦，跌到落去喎。而家頭先喺呢度位嘛，係咪？而家落晒嚟啦，而家有冇痛先？少少同頭先有冇分別？分別咪呢度落。頭先你去到呢度開始話痛啊嘛，再撳你嗌晒救命啊，係咪？係嘛？而家咧？而家呢度唔係好痛。而家唔係好痛啦，唔係好痛啦，甚至掂我都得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呢個就係好明顯嗰個位置問題咯，係啊。